各位朋友，大家好啊！咁又到歐冠之夜啦嚇。今晚冇咩波，得對歐冠。順帶一隊英甲提供俾大家參考下。今晚呢就3點鐘啊，阿仙奴對住大巴黎嚇。阿仙奴呢就主場而家讓0.25俾大巴黎。阿仙奴呢場波呢就喺主場應該會全力以赴㗎喇，爭取勝利嘅。如果唔係下一場返到客隊呢，就好難打嘅，對住大巴黎。反觀大巴黎呢，而家呢就客場呢就稍為舒適啲嘅。睇下今晚阿仙奴會唔會擊敗巴黎啦？我睇好少少阿仙奴坐和望贏，能夠喺主場擊敗大巴黎加上睇好少少個大嘅睇下今晚能唔能夠取勝啦，阿仙奴。另一隊英甲嘅白頓對住韋根啊。最後一兩場㗎啦，英甲都係。而家係白頓呢就要保組嘅，反觀韋根呢就冇咩追求㗎啦。排有中游。白頓呢就主場，而家就讓0.25。希望白頓今晚能夠守得住，守和或者係1-0小勝，一球小勝韋根嘅。鍾意個頻道呢就點讚，關注一下轉發啦朋友訂閱一下。祝大家好運今晚就係咁先，聽日再見，好，拜拜。